正義裏面個心理學個元素能夠攞翻出嚟。呢個心理學嘅元素係決定緊你自己將來人生嘅軌跡。咁到時你就發現啦，信仰同埋獎賞唔係相抵觸，而係相輔相成。呢啲都係身為神父積極尋求同我支持可以信服嘅獎賞學問嘅緣故。上學實在係一門喺學校極需要教授嘅做人學，所以其實咧呢樣嘢係好值得，即係話要變成一個咧係生命成長嘅一個學問。其實心理學用嘅角度係點樣令到人生命成長？好啦，講嚟講去，相點樣改變？相由心生，大家都耳熟能詳啦，洗心革面啦。當你嘅心都洗滌咗之後咧，個面都改埋。所以改變你心，改變你嘅相，結果咧就係一個心相學嘅學問。咁啊，大家咧就唔知有冇最近咧咪成日有李嘉誠嘅文章嘅嚇？你望佢嘅話咧，就覺得呢個李嘉誠寫嘅，睇落去就覺得唔似。李嘉誠咧最近講過，真正講個説話係講咩咧？佢話行動改變天命。佢講14歲嗰年咧，一個咧識睇上個同鄉同阿媽講：哇！你個仔啊眼眸無神啊，骨架瘦弱啊，未來恐難成大器。佢安分守己，勉強嘅謀生都可以嘅，但係飛黃騰達，怕就冇佢嘅福分啦咁樣。當時佢媽媽咧啱啱冇咗。失去咗丈夫冇幾耐，呢番説話就令佢幾心酸咧。你可以睇到，其實一個人喺某啲際遇嘅時候咧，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咧？去到某一個位就好需要指點迷津。試過未啊？我都試過，我呢啲咁硬頸嘅人咧都有。咁我真係唔信大家冇喎。我應該熟，會有，即係梗有更硬頸過我嘅人嘅。但係我都真係會覺得，當你自己好混亂嘅時候，係好想有一啲指點迷津嘅。呢啲話，但係呢啲説話可能相反嘅喎，因為佢好刺痛你嘅。結果媽媽點做咧？將失望我放埋一旁，安慰同埋鼓勵我，話阿成天命難算，上天一定會厚待善良努力嘅人，再加埋只要一家人相依一係咧就不錯啦咁樣。安慰邊個啊？我問個仔，邊個介意啊？其實唔介意，所以有時我哋安慰人咧，問下，可能安慰佢自己。好啦，即係上次心上學啦，即係今次已經係第12次嘅工作坊㗎啦。咁上次第11次咧就有一個突破。以前10次裏邊咧，我係唔講個案嘅，因為咧點解唔講個案咧？因為我對自己信心不足，因為心上學堂咧了解上學嘅嘢咧，其實係好平和。上學咧，我所見識嘅咧，真係好博大精深。你一生人咩都唔做嗰樣嘢咧，就差唔多啦。不過我一定唔會，我就係要一啲我覺得有用嘅嘢，我就去發揮嗰樣嘢。其實真係平和嘅啫。咁所以我自己都有個心嘅障礙啊。就係我好似未夠料去做呢樣嘢咯喎。但上次我做一個突破，我就覺得放低呢樣嘢，能夠有幾多，我哋好謙虛咁話，我唔係真係識好多。不過如果嗰樣嘢對人係有幫助嘅時候，咁我願意盡力去貢獻。我成日同自己咁講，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梗係唔好講咁多好啲，費事俾人踢館啦，係咪？好多上學裏面好識得好深嘅人。但我唔係想追求嗰樣嘢，我係想追求能夠去了解到有啲人，我哋心上學會捉一啲人嘅優點、潛能，化解咗一啲我所講嘅咒語。好似上次有個個案咧，即係砌出嚟啦，即係有位朋友就係講個個案，佢自己係一直以嚟就喺感情上面咧係好唔如意。有上時候講到佢，你唔得㗎啦，點樣都唔得㗎啦咁樣，就講到令到佢心裏面咧係非常之有一個界體，好唔開心。咁啊上個結構係點樣咧？第一個結構就係真係好尖削嘅，同時權係橫嘅。
大嘅，同時呢個鼻仲有一個節骨嘅，趌得出嚟嘅。咁咧呢啲咁樣咧就話俾人一講咧就非常之上士一講咧話就覺得好差，因為一咁樣嘅話咧，你同嗰個男性關係就好多衝突㗎啦。鼻節骨出嚟嘅話咧，成日都咁講㗎啦。哇！你又唔好你係唔好咁早結婚啦，冇早婚啦，過30歲之後啦，或者揀個年紀大嘅啦，即係通常上士都咁叫嘅，就因為你嘅自我好強。好多同呢個男性之間咧衝突，咁跟住咧佢就佢就好迷惘啦，走嚟問：哎呀，有啲人咧建議話，當我成日咁樣嘅話咧，我好辛苦啊，同啲男性，咁同埋我自己要求高喎，我係咪應該將自己嘅要求降低佢？唉，求其啲啦，人有我有啦，即係我講嘅，就係屈咗佢哋，我咁講啫嚇。唉，即係而家。即係過年啊，煎堆啦，煎堆窿窿啦，今日冇屙啦，即係我有啦，即係咁嘅意思，係咯，好醒我啦，即係煎堆我有嘅意思啦。但係我話唔得嘅，點解唔得咧？因為佢呢個位又脹起喎，佢嗰個鼻梁喺呢度生出嘅話咧，佢個印堂個鼻梁開始咁生出嚟嘅話咧，佢對於男性係好高要求，咁嗰啲人咧，如果叫佢夾硬要一個咧差啲嘅人嘅話咧，整兩整嘅話咧，得一個結果啫。個結果就係、我好辛苦啊，我情願唔要啦，我獨身啦，慢慢會行過嗰條路。咁所以咧就話唔係咁樣樣啦，因為你係真係好有呢一個嘅要求。佢真係對於叻嘅男性先會睇得上眼㗎，降低唔到佢自己嗰個要求㗎。但係佢有一個權大嘅人喎，係點樣啊？我就話佢係好識得處理你嘅事嘅人嚟㗎，對方嘅事，即係操控，即係佢係好中意管人哋嘅嘢㗎喎，權大嘅女性係中意管人，但係又佔上喎。即係話佢係好挑剔嘅喎，咁好多呢啲性格係同對方產生好多矛盾嘅，所以要學嘅係佢要學習呢一個，佢係唔能夠佢係心裏邊咧係好難揀一啲佢自己心裏邊唔中意，即係欣賞唔到嘅人，係唔 work，嘥時間嘅啫。心裏面欣賞，但同時你係要去唔好諗要嗰啲人。總有啲叻嘅人喺裏面，佢唔會樣樣都係叻㗎嘛。有啲嘢佢係弱點嘅，係好需要人幫佢搞掂嘅。咁你可能嗰啲人咧，你就會好匹配啦。佢有啲範圍好精，你欣賞到嘅，但係有啲範圍裏邊咧好弱嘅，你好能夠幫到佢嘅。佢甚至覺得你幫我搞掂佢，有少少媽媽型嘅。其實呢啲係好啱做媽媽型嘅。有啲好叻嘅人，但係佢其實有少少戀慕啊嘛，咁咪啱咯。即係要嗰啲咁樣，你要揾啲啱嘅人，你就匹配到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化解咗其實男女關係。你知道自己需要啲咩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化解到啦。咁同大家分享咧，就係、大家有冇睇過人睇過相啊？佢個批言對你又重唔重要啊？有冇耿耿於懷啊？如果真係有嘅話，我哋有啲分享時段啦。咁啊，我哋就有少少我做得幾犀利，但係我覺得呢個環節都好緊要啦。我覺得如果大家覺得有啲嘢係好想分嘅，有啲分享嘅，特別係有啲啲上士咁講過，或者自己或者其他屋企人啊，令到你唔舒服嘅、認住嘅，如果有呢啲嘅分享嘅話咧，而家一個好好嘅時間。會唔會有啲朋友係好想處理？嗱，亦都講啦，如果進入呢個時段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唔會錄影啦，你就唔會錄影㗎啦。咁咧就可以要。